total 45個啊，就可以喺我哋中山南部呢度嘅話咧，攞低一層咁靚嘅江景房噶啦，哇！可以睇翻，哇，超級靚仔啊！呢啲江景一線嘅江景啊，咁呢層單位嘅話咧係89平方嘅，做翻3房2衞嘅單位啦。咁而家嘅話咧送埋你裝修，送埋你2個產權車位嘅。咁而家可以睇翻入邊呢啲嘢嘅話咧，全部都係送翻俾你嘅嚇，廚房入邊嘅嘢啊，到時候裝修嘅話咧都係咁樣嘅啊，白牆交付俾你嘅嚇，地板嘅話咧全部整好俾你嘅。咁而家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，哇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啦，連住我哋露台呢邊嘅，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呢邊。公共洗手間就喺呢度噶啦，入邊嘅嘢咧全部齊全嘅嚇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2個採光面嘅，採光嘅話咧非常之好。咁最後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啦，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呢邊嘅，哇！可以睇翻。咁呢層單位嘅話咧係89平方嘅，做翻3房2廳2衞嘅，送埋裝修，送埋2個產權車位俾你嘅。total嘅話咧都係45個嘅咋，首付嘅話咧6皮嘢就可以攞低噶啦，月供1600蚊嘅咋。呢度嘅話咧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咧，只需要30分鐘時間，係啦。如果你對呢層江景房有興趣嘅，call 抽仔實地睇樓。